大家好，我係 Wing Wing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 啊！呢幾日喺 IG 見到港島區有一間新式嘅火鍋店，所以就去咗試下啦。IG 嘅 Foodies 同埋 OpenRice 入邊呢都係讚呢間餐廳嘅，不過呢間餐廳呢係3月先開幕嘅啫，所以 YouTube 呢就冇片介紹，就等我哋而家一齊去試下啦。呢間餐廳呢就位於西灣河站嘅，咁呢就係近嘉亨灣方向啦，咁就位於荔景灣。咁餐廳呢對面呢就係西灣河嘅公眾碼頭嚟嘅。餐廳名呢就叫做海上鮮海鮮和牛擦擦鍋。咁呢佢嘅分店呢就有2間嘅。除咗西灣河呢間新開業之外呢，喺尖沙咀呢仲有另外一間分店。咁想預約嘅人士呢都可以打電話嘅。我就一早訂咗位，不過呢，原來去到呢星期日呢都唔係太多人食嘅啫，所以佢都冇問我有冇訂位啦，直接入咗去。其他4台客呢，大部分人呢都係揀定食套餐。咁午市套餐呢，星期1至日都有嘅，冇話星期5、6日會再加多啲收費。餐廳環境呢都算寬敞，但係呢位置就唔多啦。而且呢間餐廳呢係冇得 QR code 落單嘅。咁如果想要加牛呢，就要舉手去揾店員幫手加。呢個濕紙巾嘅設計呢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啦。撳去中間之後呢，就會慢慢彈張濕紙巾出嚟。咁我哋呢就係12:57入去食啦，咁就揀咗90分鐘嘅 A4 和牛任食火鍋。咁佢安排咗個座位呢，都係好近自助區啦，咁所以呢，就可以行出去攞嘢食啦。飲品方面呢，都有佢哋自家製嘅飲品同埋一啲汽水嘅，而熱飲方面呢，都有啲茶可以俾大家揀。本身呢，我就想食佢個1蚊雞嘅 A5 和牛嘅，咁但係呢，就要食個貴啲嘅餐先可以食啦。咁但係貴啲嘅餐呢，原來都係得 A3 和牛嘅啫，咁所以我就冇揀到啦。而甜品方面呢，就冇雪糕嗰啲，咁但係都有雪米糍提供嘅。食物種類呢，我就覺得好少啦。咁相比起一啲嘅任食火鍋，例如牛大人啊、牛震啊咁樣呢，其實呢度呢就係得一般嘅丸啦同埋牛肉嘅啫。而除咗第一碟呢可以俾我哋影相嘅牛肉係比較靚之外呢，之後第2、第3呢、第4碟呢啲肉質呢開始越嚟越差啦。咁最令我唔滿意嘅呢係我食完第一碟之後呢，我差唔多等咗15分鐘啦，我唔催佢呢，佢都唔上我第2碟嘅牛肉。咁全場呢，其實得我哋一台呢係任食牛肉嘅啫，咁佢都冇可能話因為入邊做唔切而上唔到牛肉俾我哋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佢係冇心去上牛肉俾我哋。咁但係出邊呢，自助餐嘅選擇呢都係得丸啦，咁我入嚟呢都係為咗食牛肉嘅啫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對呢一餐呢就好失望。難怪呢 YouTube 呢就冇人介紹啦，咁所以可能其他 IG 又或者係 OpenRice 嗰啲呢都係一啲嘅打手嚟。最令我嬲嘅係呢，我呢明明呢就仲有剩翻呢15分鐘啦，但係個店員呢就話我剩翻5分鐘就想催我走啦。咁其實我由一開始呢，我已經一路拍住片一路都計住時㗎啦，咁我冇可能呢係會超時啦，咁所以我就同佢喺度嘈啦。咁所以呢，呢一間餐廳呢，我諗呢我就唔會再嚟㗎啦。咁除非呢佢嘅服務啦，或者係佢有其他更吸引我嘅優惠啦，我先會再嚟咯。咁食完之後呢，咁就行咗去太古城啦。但係發現呢，原來其實太古城部升降機呢，就整到2025年嘅第2季啦。咁問職員呢，就話大概5月下旬啊、中旬甚至幾時呢，其實都唔清楚嘅。咁但係呢，就有呢一架2搭嘅小巴啦，可以接送輪椅乘客。咁呢架小巴呢，就可以車到4部輪椅啦，同埋有4個座位可以俾陪同者一齊嘅。咁大家呢，就可以揀去鰂魚涌啦，或者係揀去西灣河上落嘅。咁落車之後呢，司機呢就會記錄返你個名啦，同埋電話號碼。如果乘客係由西灣河站或者係鰂魚涌站出發呢，都係需要打去太古站聯絡職員嘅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